今次響東京想教啲朋友仔呢，冇揸車，唔係好識睇地圖，又冇仔女幫手，但係又想去木根津歐力，咁點去呢？咁介紹完點去呢，仲會介紹木根津歐力食親民版嘅鐵板燒，叫做 Monjayaki 嘅。最後呢，先會介紹下望到晴空塔嘅 Hotel Groove 啦。新宿站出發呢，就記得喺呢一個 JR Shinjuku Station 嗰度，望住右手邊嗱呢度，望上去上4樓呢，就係搭大巴嘅地方啦。咁以前呢，就係喺個車站嗰度買飛啦，而家變咗上車買飛，所以唔使擔心噶啦。詳情呢，我會放出嚟，大家留意時間啦。咁啊，終於搭咗1個鐘左右嘅車嚟到呢個歐力，其實算係最短噶啦呢個歐力。所以建議老人家可以嚟行下啦。嗱，我就比較懶起身嘅，我搭10點20嗰班車新宿出發，所以一嚟呢，我哋就衝咗嚟食呢一個好出名嘅 Monjayaki。咁如果去開大阪嘅人都可以嘗試到，因為佢喺 Lukua 嘅頂層呢係有呢一間鋪頭嘅。食乜嘢呢？一睇就知啦，係食親民版嘅鐵板燒啊！咁你嗌咗一碗之後呢，其實佢唔 suppose 你幫手整㗎啦，因為佢都知我哋遊客啦，唔識整呢樣嘢，佢就會過嚟幫手炒，其實都幾辛苦㗎，但係佢哋又唔使俾 tips，咁埋單呢都算係幾好啊！我哋兩夫妻每人嗌2杯酒精嘅飲料呢，其實埋單都係300零400蚊港紙左右嘅啫。配料咧可以額外任加嘅，譬如魚豆腐啊，或者係嗰啲蒟蒻啊、蝦啊、蒜蓉啊，係可以 extra 叫嘅。咁啊類似加1-200 yen 咁樣嗌上去啦。咁當然你話係咪淨係得呢一樣嘢食呢？唔係嘅，你可以嗌有炒麵啦、有炒飯啦，佢都係照樣幫你炒埋嘅。咁只不過我哋係比較想試下佢即係真係出名嘅呢一樣 Monjayaki 啦，所以我哋嗌咗2碗都係呢啲，即係喺度炒一劈啊！只不過我哋加咗啲飯落去炒咯。咁炒出嚟係咩樣呢？其實係有啲似意大利飯嘅感覺，係幾好食嘅。歐力呢一間分店呢，其實有啲缺點喺度，因為佢係完全冇英文或者中文嘅 menu 嘅。不過大阪嗰間 Lukua 嗰個分店呢係有嘅，所以如果你係去大阪嗰間就唔使擔心啦。但係如果你去呢間，你又唔識用啲翻譯軟件，咁就冇辦法㗎啦。你要可能佢都會話俾你聽，其實呢幾樣呢係我哋出名嘅嘢嚟嘅，即係專門嚟食呢樣嘢。咁佢指住幾款嘅啫，其他如果真係唔識睇，咁就真係冇辦法㗎啦。我哋試埋第2盤呢，就加咗雞蛋啦、蒜蓉啦、蟹肉啦，同埋和牛嘅。總之你想加乜就加乜㗎啦，加錢嘅啫。咁呢個就係佢嘅 menu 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個配菜啦，其實都係幾百 yen 啦，最多頂盡。咁食完呢，我哋再繼續衝刺啦。其實呢個歐力呢個好處一家大細都啱呢，係因為佢有超級品牌啦，同埋平民版嘅後生仔品牌都有。呢一間好熟悉啦，大家。不過而家都少咗人買啦，因為太漲卜卜落去啲嘢。嗱，我就衝咗入去好受歡迎嗰間鋪啦，香港都有嘅分店。呢一件日本製嘅先幾廿蚊港紙咋，80% off 啊！咁啊，男裝都好多款下，我先生都買得幾過癮嘅。見到呢啲國際品牌都有啦。我每次嚟呢，都會掃呢一間類似雜貨鋪嘅物體，佢係好多新奇嘢，同埋木村個頻道呢都有介紹過，佢係有介紹呢間鋪嘅。好多神奇嘢啦，有一個咖啡嘅啫喱咧，好好食，同埋呢個就係嗰個冰條咧，木村介紹過啦。咁出嚟咧就見到呢一個公仔咧，原來係俾小朋友玩嘅，養住寵物啊，電子寵物啊。咁都係時間講拜拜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話一個超級購物狂嚟嘅，過咗個年齡啦。搭呢架車呢，有一個鐘嘅時間唔多唔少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多風景睇嘅，所以唔使做低頭族睇個手機住咯。
咁巴士又係有免費 WiFi 嘅。如果行完 Outlet 出嚟呢，去下面呢個 New Woman 嗰度呢，其實都有啲嘢行下，不過啱女仔多啲。咁我哋最後嚟到我入住呢一間 Hotel Groove 嘅酒店啦，其實係算係比較細㗎，同埋不過佢係比較現代化少少。今次呢，我哋揀咗一間最細嘅房間，因為佢係望到晴空塔嘅。咁有幾細呢？而家開門俾大家睇啦。嗱，佢所有房間嗰個 toilet 同埋沖涼淋浴嘅地方呢，係一樣 size 嘅，除非你係親子榻榻米嗰個好貴嗰間就唔同啦。嗱，見到係完全係有空間，但係佢唔會俾到你開個行李箱，除非你喺門口嗰度開嘅啫。望晴空塔呢，你係一定要 book 呢一間最細房間嘅型號。咁我今次入住係比較抵嘅，因為佢裝修啦，所以大概800零900蚊港紙一晚嘅啫。今晚介紹住係咁多先，記得留意下集，我係會睇雙拍手表演嘅，記得 subscribe share 俾你個 friend 啊，拜拜。